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5日4夜嘅桂林 Vlog。今次呢，我哋選擇喺新年假期出發，坐高鐵由香港去到桂林西站，喺桂林玩咗2日之後，再搭遊船去到陽朔。至少就聽過桂林山水甲天下，今次終於可以親眼去見識桂林美麗嘅山水。呢條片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桂林嘅美食，例如啤酒魚，亦都會帶大家一齊欣賞桂林美麗嘅風景。我哋仲喺陽朔住咗一間非常之靚嘅酒店，推薦俾大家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呢就準備搭高鐵去桂林玩啊！咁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一等艙嘅貴賓室。哇！你睇下而家春運非常多嘅朋友呢喺呢一個嘅西九龍嘅高鐵站啊！呢個小朋友而家周圍影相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就已經上咗呢一個高鐵嘅列車啦。咁啊，頭先呢就早咗呢個2分鐘開車。有個小朋友而家坐咗喺度，好招積咁嚟啊！冇嘢啊！大家見到咧，呢度一等座嘅座位咧係22嘅嚇，咁同埋呢一個位咧都幾闊落，度個闊度係可以應該擺到個篋嘅，因為佢前面擺大篋嘅位唔係好多，咁我哋坐第1、2排啦，咁所以咧個位置係比較好啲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度咧就係佢成個台面嘅大細啦，唔係一個長方形嘅，呢度中間凹咗落去。OK。咁我哋一等座咧係會有啲小食贈送嘅，有一支咁細支嘅蘇打水嚟嘅，呢個係，跟住就有一包呢個小零食，睇下入邊有啲咩先。打開，入邊有包濕紙巾啦，跟住有條蟹柳啊，呢個應該係咯蟹柳，跟住有一包哇正啊，呢個辣嘅應該鴨肉。五香味，同埋一個小餅乾，真係好少。佢嗰啲好薄嘅小餅乾。仲有一包提子乾，就係咁多啦。我哋嗌咗呢一個雞翼，咁佢咧就會送過嚟嘅。佢呢個雞翼係好好食，我哋每次搭高鐵咧都會嗌嘅。呢個係奧爾良烤翅。入邊有5隻，有啲辣嘅呢個係。哎呀，熱咯，係咪熱啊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搭緊呢個高鐵啦，咁啊已經食完呢個午餐，咁個小朋友咧就一直都唔肯瞓覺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唯有陪佢玩下咯。係啦。瞓覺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就喺廣州南站嗰度叫咗 KFC， 咁咧就可以送上嚟，食完啦。咁小朋友咧都準備咗佢嘅午餐拎上嚟食，咁佢而家食完咧就食飽飽，但係咧就唔肯瞓覺啦。由香港搭高鐵去桂林西站，大概需要3個鐘嘅車程。喺車上食下午飯，睇下風景，其實時間好快就過。去到桂林西站之後，我哋提前喺網上包咗一架7人車，由高鐵站去我哋住嘅酒店，大概需要半個鐘。我哋喺桂林嘅2晚就住喺柏隱一念間酒店，佢係位於東西巷步行街嘅入邊，所以非常之方便。我哋今次 book 嘅呢係2間房連埋一齊嘅套房，入邊呢就會有2個廁所同埋沖涼房，而中間呢就有道門可以隔開2間房嘅。成間房呢係非常之乾淨企理啦，而裝修呢亦都係典雅別致，住落都幾舒服。BB 你嚟做 room tour 介紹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度邊度嚟㗎？廁所，有1個廁所，有2個廁所。好。咁你邊度沖涼㗎？嗰邊啊？沖涼喺邊啊？你知邊度沖啊？呢度。
呢度浴缸。沖涼房有一個浴缸，冇咯，冇水。跟住有個淋浴間，裝修都好企理，好精緻。嚟到酒店呢，已經係晏晝3點鐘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酒店都好貼心準備咗下午茶。咁呢個食下午茶嘅地方呢，其實就係朝頭早食早餐嘅地方。大家見到成個地方其實唔係好大嘅，但係呢個裝修呢就好精緻。下午茶會有啲糖水啦、甜品、點心啊，同埋一啲小食啊，仲有啲生果。喺酒店一出嚟就係著名嘅東西巷步行街，喺呢度大家就可以見到桂林兩隻大字俾遊客打卡嘅。咁而東西巷呢，係一個具有明清特色嘅步行街。喺明代嘅時候，呢度曾經係晉江王府嘅所在地，而喺清朝嘅時候，亦都有好多嘅名人士紳呢喺東西巷周邊置業定居。喺呢一度大家可以見到好多明清特色嘅古建築，而且都可以見到晉江王府嘅明代古城牆。而我哋第一晚嘅晚餐呢，就會喺東西巷步行街入邊食，餐廳嘅名呢，就叫做貴人魚。貴人魚係一間幾出名嘅桂林菜餐廳，我哋去到嘅時候幾乎已經坐滿晒人啦。而餐廳嘅環境呢，同埋服務都幾好，食物嘅質素都唔錯。呢個就係桂林嘅經典菜啤酒魚，感覺就麻麻啦，唔係好啱我哋嘅口味。呢一個蓮藕湯呢就有驚喜，佢嘅蓮藕呢係非常之粉嘅，好好食。另外一個經典菜呢，就係竹筒雞湯，湯非常之鮮味，值得一試。而呢一個酸筍炒牛肉呢都好好味，佢辣辣地啦，非常之送飯。整體嚟講呢，呢間餐廳嘅味道呢都唔錯，而且環境都坐得好舒服。最後成餐飯埋單呢，人均係唔使100蚊嘅，真係非常之抵食。第二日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參觀象鼻山景區。喺酒店行過去呢，大概需要15分鐘。大家見到第二日嘅天氣唔係咁好啦，一直都落住微微細雨。沿住灕江邊呢，一路步行就可以去到象鼻山景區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一度係煙雨朦朧啊，都可以話係別有一番景象。象鼻山景區係免費開放㗎，咁呢個名嘅由來呢，就係因為呢座山就好似一隻大笨象喺灕江邊飲水，所以就叫做象鼻山啦。呢度就係象鼻山最佳打卡位置，大家可以見到有好多人聚集喺呢一度。另外都有一啲遊船嘅娛樂項目，但係因為我哋聽日呢就會坐遊船去陽朔，所以就冇玩呢一啲遊船項目啦。其實象鼻山景區呢都冇乜嘢好行，喺呢一個象鼻山前面打完卡之後呢，我哋就去食午餐啦。咁我哋午餐就揀咗喺景區隔離嘅一間餐廳，叫做雲端餐廳。佢係位於另一間排癮酒店嘅頂樓。咁呢間餐廳一行入去呢，俾人嘅感覺就係2個字：高級。坐得非常之舒服啦，而且會播住一啲好悠揚嘅背景音樂。呢一個叉燒呢，就麻麻地啦，當然唔及我哋廣東人整嘅叉燒咁好食。另外我哋都照樣嗌咗蓮藕湯㗎，因為呢度嘅蓮藕係非常之粉啦。呢一個呢係尖椒皮蛋，擺盤非常之靚，味道都唔錯。呢一個係鹿肉燉湯。感覺好特別啦，因為唔係周圍都食到鹿肉，咁佢食落去嘅質感呢，其實就同牛肉差唔多嘅。而成餐飯最令人驚喜嘅呢，就係呢一個炆芋頭。廣西嘅芋頭呢係非常之出名嘅，一啖食落去入口即溶嘅感覺啊，非常之粉。所以嚟廣西呢，一定要試下呢一度嘅荔浦芋頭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餐廳，食完嘢咧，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出邊嘅呢個雙塔嘅景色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比較煙雨朦朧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呢個塔夜晚着咗燈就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去食晚飯。今晚咧就去另一間都係食啤酒魚，不過咧應該有其他田螺啊、其他嘢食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小朋友咧有一個新嘅手鐲喎，睇下，
哇，好靚啊，好靚啊。OK， 睇啊，等一陣剪，到時剪好俾你睇啦。第二晚我哋食嘅餐廳叫做金牌啤酒魚桂林菜。呢間餐廳喺大眾點評上面嘅評分都幾高嘅。由酒店行過去呢，大概10分鐘左右。出咗酒店呢，我哋會經過呢個好熱鬧嘅步行街啦，跟住穿過呢個地下街呢，就可以去到啦。咁餐廳嘅環境呢，其實就非常之普通，但係呢，食物嘅質素係唔錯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呢，就係呢一間嘅招牌菜啤酒魚啦。咁啊，等陣試下好唔好食先啊！好，謝謝。呢個咧就係田螺雞，有得係小辣啊，睇個樣都椒麻雞啊！椒麻雞，睇個樣都幾好。我再試下。嗱，頭先個魚咧已經食咗幾嚿啦，啊個調味係唔錯嘅，比琴晚食嗰間係好食嘅，所以應該推介呢一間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麻辣小龍蝦，咁都係呢間鋪頭嘅推介菜嚟嘅。好細隻。小龍蝦，唔辣。呢個叫咩？呢個香菌。呢個係香豬肉炒雜菌。啲豬肉咧係嗰啲五花腩嚟，好似啲回鍋肉咁。呢個好好食。啲螺紋。OK， 呢個唔錯。好大煲，佢啲份量全部都。第3日一早起身呢，我哋就準備出發去陽朔啦。今次我哋選擇係搭呢個3星遊船去陽朔，大概需要4個鐘嘅船程。每張成人票嘅價錢呢，就係215蚊。由酒店去到磨盤山碼頭，大概需要45分鐘。咁另一個選擇呢，就係4星遊船。如果係4星遊船嘅話呢，就要去到竹江碼頭啦。4星遊船嘅分別就係佢會有自助餐，但係呢船上面嘅設施其實都係差唔多嘅。我哋去到陽朔個碼頭叫做龍頭山碼頭，船飛呢就可以提前幾日喺微信嘅小程序上面購買，喺微信上面搜尋漓江3星遊船就可以揾到。咁我哋選擇嘅呢就係9點半嗰班船，我覺得呢個時間係非常之好嘅。去到陽朔呢，就大概係晏晝1點幾，啱啱好呢就係可以 check in 酒店嘅時間。喺出發嗰日呢，就提前半個鐘去到售票處攞返飛就得啦。好啦，我哋就嚟呢度咧去換飛嘅，咁咧就撳返呢一個當時嘅訂購碼啦。同埋嗰個驗證碼，好，咁然後啲飛咧就攞晒出嚟啦。而家仲有成粒鐘，唔使排隊，所以我哋今日早咗嚟。攞完票之後呢，就可以去呢個候船大廳等待啦。咁呢一度呢，都有唔同嘅小鋪頭呢，可以俾大家食早餐嘅。等到差唔多時間就可以去做安檢，跟住檢票就可以去上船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呢個船嘅上層啦。咁我哋睇到後邊呢，其實呢啲船咧係一字排開咁樣樣啊，後邊亦都有好多山喺我哋後邊嘅。我哋而家只係啱啱開船10零分鐘啫。OK。因為而家咧我哋係冬天啦，所以咧就枯水期，咁啊旁邊有啲位置咧啲變咗死水咧就生咗啲藻。哇！呢度有鴨仔喎，BB 睇下，你睇係咪有鴨鴨？哇，係好多鴨鴨喎。好啦，而家咧已經出太陽啦。頭先喺桂林嗰邊咧就一直落雨啦，而家出咗太陽之後咧就即刻靚咗好多。咁我哋已經坐咗差唔多2個鐘嘅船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期待一下咧人民幣20蚊。上面嗰張山水畫，我哋下一站呢，陣間可以俾大家睇下。而家經過呢一個呢，就係好出名嘅山峰，叫做九馬畫山，即係有9隻馬嘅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度9隻馬呢？從6年5次大火化山，在化山的銀馬泉下方呢，貼刻有清離石壁。嗱，我哋懷疑呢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嗱，你睇到呢個位置，
係咪就係呢一度咧？呢個20蚊嘅位置，我唔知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位於桂林市陽朔縣興平鎮嘅呢個位置啦。咁咧就我哋而家懷疑緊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啦。呢嚿就係嗰嚿咯，係嘛？係嘛？大家網友對一對比下，係咪呢度咧？兩張一齊影。要兩張一齊影咁樣咯。對比唔知對唔對比到啊？我懷疑係呢度。呢個20蚊嘅打卡位其實就係興平古鎮，差唔多咧就係去到成個船程嘅尾聲啦。過咗呢個打卡點之後咧，就會發放我哋嘅午餐啦。呢個就係我哋 book 船嘅時候嗌嘅船餐，佢有30、50、60蚊嘅。咁睇個飯盒啦，咁啊應該有1、2、3、4，有4個餸啦，加一個呢啲泡菜。榨菜嚟嘅。榨菜啦，係啊。咁如果冇喺船買飛嘅時候買咧，上船之後都可以預訂，個味道都 OK。睇住個風景。最後總結一下成個3星遊船嘅體驗咧，真係非常之正嘅。喺呢一度可以飽覽漓江精華嘅山水，漓江嘅水好清好淺，俾群山包圍嘅感覺，令到人好似與世隔絕，遠離咗煩囂，真係可以感受到古代嘅詩人所寫嘅嗰句周遊碧波上，人在畫中遊，真係好似行入咗一幅好靚嘅山水畫入邊，所以非常之推薦大家一定要試下呢一個3星遊船。嗱，大家見到咧呢一個位置咧就係船艙1樓嘅情況啦。咁啊下邊呢度咧就擺晒啲篋啦。咁因為我哋頭先坐2樓啦，所以咧我哋就落嚟攞咗個篋先。咁咧仲有幾分鐘咧，我哋就到達呢一個嘅龍頭山碼頭，就喺呢個陽朔嘅終點啦。咁我哋 book 嗰架車咧，就師傅咧就停咗喺呢度前邊400米左右。咁佢話咧出嚟呢個碼頭咧，如果行另一邊咧就要行1公里。呢度咧就行400幾米，咁佢已經將架車泊得最近嘅地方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個陽朔嘅市中心，咁咧我哋就去緊我哋間酒店，仲有10零分鐘就到啦。咁呢條路咧就有好多呢啲餐廳啦、酒店啦，咁呢條街都比較旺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十里畫廊景區入邊。我哋今晚住嘅呢間酒店咧，今晚同聽晚住嘅酒店咧，就喺呢個景區入邊嘅啦。咁你見到呢度上面嗰啲山，哇！每一座都係非常之陡峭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到咗陽朔嘅酒店啦。咁呢個酒店咧係有一個好大嘅 area 嘅，呢度一出嚟咧，呢度全部都係酒店嘅範圍。咁呢度有個泳池啦，不過而家因為我哋係冬天，所以應該係入唔到水嘅。佢有兩邊都有泳池，跟住呢邊咧就有個好大嘅草地啦。我如果有小朋友喺度咧，就非常之適合俾小朋友喺呢度跑嚟跑去啦。咁周圍望過去咧，都係俾個山圍繞住嘅。咁再向出邊望咧，就會見到個河啦。咁我就係御龍河。咁呢一度咧就屬於御龍河度假區入邊嘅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酒店6樓觀景台望出去嘅風景。哇！四面環山啊！有人玩緊呢個滑翔傘啦。360度都係山啊！呢個陽朔嘅山。嗰邊山好靚喎，有嗰啲晨光射落嚟啊！係喎，你影到咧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我哋間房啦。OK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咧就係呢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咧佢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而且咧呢一個嘅馬桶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智能嘅。點一下咧就自動打開，咁呢邊亦都係有一個淋浴間啦。咁跟住咧呢度咧係有個呢個簾咧係可以拉埋嘅。咁然後出嚟呢度咧就係間房嘅全景啦。咁啊非常之寬闊。根據呢個網站顯示咧係有60平方米嘅。
好啦，咁啊，而且咧都好智能嘅，因為呢度入邊咧全部都係用呢個天貓嘅。咁啊，不過咧我哋都可以喺唔智能嘅情況底下咧，就開一開，做個窗紗，哇！睇睇我哋出邊嘅呢個景色啦。咁呢個景色咧，就係呢間酒店嘅signature嘅位置啦。耶！望住個山盪千秋，呢度有個網，可以俾人喺度踢波。哇！唔入。掉入去，哇！掉，好嘢！拍拍手，耶！哇，好勁喎 Jasper！ 哇，犀利啊，犀利啊！摸摸啊！摸它，不要摸它的嘴巴就可以了。哦，摸它的頭可以，摸它的可以。啊，我哋唔摸，我哋掛住餵動物。B B 嚟㗎啦，應該大咗就變咁大。喂，你睇住佢先得㗎。佢食緊咩先得㗎？誒，你都唔望佢嘅，佢食得咁精彩，係嘛？好。夜晚我哋就留咗喺酒店入邊食晚餐，因為酒店出去步行街咧都需要10幾分鐘嘅車程，所以我哋就冇出去啦。咁呢間餐廳嘅食物咧係非常之高質㗎，我覺得留喺酒店食係非常之 OK。基本上我哋點嘅所有菜咧都好好味。喺陽朔嘅第2日，我哋就包咗一架車1日遊，1日嘅價錢咧就大概係600幾蚊。我哋主要咧想去上公山同埋興平古鎮，咁司機咧就會車我哋去目的地，咁途中有一啲出名嘅景點咧，佢都會帶我哋去嘅。第一站咧，我哋就去咗出名嘅打卡點富里橋。好啦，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富里橋，咁咧呢個位置咧就係明朝呢個永樂年間所起嘅一條單拱嘅石橋啊。咁呢個咧水質咧非常之清澈嘅，呢個係御龍河啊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行過去咧就係呢條富里橋呢個位置啦。御龍河上面嘅富里橋，好啦 ，BB 最中意嘅上樓梯啦。喺富里橋打完卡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上公山啦。喺上公山上面就可以俯瞰成個漓江山水嘅景色。咁如果要上公山咧，係要俾門票啦，而且咧係要行好多級嘅樓梯，大概要行15分鐘。因為我哋帶住小朋友啦，所以就冇上山，而係選擇去山上面嘅一間 cafe 打卡。喺嗰度咧一樣可以俯瞰呢一個漓江山水嘅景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上到嚟呢一個陽朔嘅上公山嘅山頂，咁呢度咧就有2間嘅呢一個 coffee shop。咁呢間咧叫做山上岸咖啡。咁啊，根據我哋個司機叔叔講咧，就話呢一度咧嘅咖啡係好飲啲嘅。咁不過呢度嘅環境咧就冇隔離另外一間咧影相景咁靚，因為嗰邊有個草坪啦。好啦。咁你旁邊呢度咧，仲有間叫做 Coffee 日初出嘅咖啡店。咁咧就呢個環境咧就比較好少少啦。咁佢就係有一片嘅草地喺呢一附近啦，咁可以影相。咁而入邊咧亦都係有一個室內嘅咖啡廳。好啦。呢度咧就係去呢個傳說中嘅最美洗手間，真係洗手嘅啫不過當然都係有洗手間喺後邊。哇，係啦。OK，thank you。喺上公山打完卡，望住咁靚嘅景色，飲咗一杯咖啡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興平古鎮啦。呢個地方真係非常之推薦，一定要嚟啊！如果唔係包車嘅話咧，都可以選擇喺興平古鎮搭電瓶車上山，走嘅時候就搭翻電瓶車落山就得啦。
好啦，我哋嚟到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準備要搭一個渡輪咧，好平嘅5蚊雞，就過對面咧有個興平碼頭，咁咧就係興平古鎮啦。咁啊，我哋司機咧就喺度泊低咗架車啦，咁跟住我而家等緊佢翻嚟，就同我哋一齊過去對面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呢啲電瓶車咧，就係可以上頭先我哋嚟嘅嗰個上公山，咁啊15蚊一個人嘅。好啦，開船啊！開船！嗱，呢條河咧，因為咧好多淺灘嘅，咁所以咧雖然咧係好近啊過對面，咁但係咧我哋就需要咧係跨過啲淺灘啦，去到對面。去到興平古鎮已經到咗食中午飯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咧就揀咗一間網上評價都幾高嘅餐廳，叫做61號餐吧。呢度咧就係61號餐廳，喺興平古鎮咧都幾出名嘅。咁呢度就係室內嘅地方，成個裝飾都好農家樂，都幾企理嘅。咁呢度行出去咧有個戶外嘅位置，戶外位置如果坐喺呢一度飲下下午茶咧係好 chill 嘅。呢個位咧就有一個打卡位，有興平2個字。我哋喺呢間餐廳食咗好多經典嘅廣西菜，譬如有竹筒雞湯、釀田螺、竹筒飯等等，味道咧就中規中矩，唔算特別驚豔，但係咧份量就非常之大，我哋最後咧係完全食唔晒㗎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興平古鎮嘅老街，咁啊呢度咧其實咧最早咧就喺南宋年間咧就已經有呢一個古鎮，咁啊距離而家咧大概1700幾年㗎啦。好啦，呢度咧就有一個係標示牌，咁咧係中國水文，咁啊講呢個位置咧邊一年嘅洪水水位，哇！2022年嘅洪水水位係去到哇好高喎。要到樓底啦。那一年沖垮了4座橋，哇！這裡其中有2座。咁呢啲屋咪全部浸晒咯，即係淨口貼。哎呀，佢瞓覺覺喎！哎呀，哇！你咁大膽嘅，佢咬唔咬你啊？佢有冇咬你啊？我行呢邊過嚟。你過嚟啊 ，B B。呢邊啊 Just 俾人養啊呢啲。摸佢頭啊，摸耳仔，係啦。乖乖啊！ Hello， 我哋而家咧就去到喺陽朔嘅第2個晚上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晚咧因為行完出去出邊咧玩到都幾夜啦，咁啊翻到嚟6點鐘啦，咁所以咧小朋友沖完涼咧，我哋而家咧就繼續留喺酒店食飯。咁因為酒店琴晚食過嗰間餐廳咧，其實都係唔錯嘅，咁所以我哋今晚咧就繼續 encore， 然之後咧就頭先買咗呢一個嘅仙女棒，咁啊打算喺我哋而家望到嘅呢一塊草地出邊咧，就係燒下呢一個煙花仔俾呢個小朋友玩啦。今日係年28，喺呢個酒店嘅草坪上面已經開始有人放煙花啦。轉個大運，過年啦，係咪啊？你講啦。過年啦！過年。喺酒店每日朝頭早9點鐘都會上演一場魚鷹捕魚嘅表演，都係一個幾特別嘅體驗。漁夫會將魚鷹嘅腳綁住，跟住將佢掉落水。經過好短嘅一段時間，魚鷹就會上水，將佢嘴入邊嘅魚吐翻出嚟，真係好得意嘅表演。完咗之後呢，仲可以同佢哋一齊打卡添。邊邊望下，邊邊望下。OK， 好啦，你攞住啊。好啦，好重㗎，嗱，係咪好重啊？好重㗎佢，好重啦。OK。
我哋喺酒店食完早餐就準備返香港啦。喺酒店出發去到桂林西高鐵站，大概需要1個半鐘嘅車程。咁我哋今次5日4夜嘅行程就到此結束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